我真係咧，我覺得諗翻轉頭係抑鬱㗎。第一年好難捱咯，係比當時夏天更加差。最緊要彼此啊嘛，快樂係一個選擇 ，sad 都唔係懶，而係咧大腦同太陽咧失聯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咧嚟到私家加四個啊！而家咧晏晝4點幾鐘到啦，多倫多咧已經係黑晒咁噶啦。我相信咧住喺北半球高少少地方嘅咧都有咁嘅同感。冬天嘅陽光真係少啊！加拿大心理學會話，15% 國民一生嘅至少一次季節性情緒失調啊，一定見一次，仲要至少一次噃。成日話加拿大係冬天會抑鬱，咁我住喺加拿大咧差唔多20年啦，啱啱回流咧都5年幾啦。咁係咪真呢？咁都真係唔開心少少嘅。我都分享咧我嘅快樂回血術，同大家一齊咧撐過寒冬。有啲咩嘅 tips 可以咧快回血，冬天都開開心心嘅？大家留下留言 comment 啦。私家加四個分享湊4位小朋友上山下海經歷，我哋兩公婆嘅活動、夫妻關係，同埋我個人嘅運動斷食記錄。多謝大家陪住我哋一齊成長啊！私家加四個。我都揾咗研究，來自加拿大心理學會嘅。第一 SAD SAD 是什麼？嗱，當然啦，唔係 sad 嗰個 sad 啦，全名咧係 Seasonal Affective Disorder 嘅，係同日照有關。所以啦，秋天開始咧，春天解緩日，10月後就發作。15% 加拿大嘅人啦，終生至少一次咧會有輕微嘅 sad 嘅，2至3%咧會有重度嘅 SAD。每7個加拿大人咧就有1個經歷過㗎啦，講下都 sad 地嘅真係。第二，多倫多日照時間，夏季時候咧白天長達咧15至16個鐘啊，10點鐘晚上咧先啱啱黃昏啊，係真係㗎。喺6月尾嘅時候，冬季嘅白天咧大概得8至9個鐘啫。你起完身做陣嘢，你放工前啊已經天黑㗎啦。如果只係計實際陽光照射時間，真係有 sunshine 時數咧，11月至2月咧只得3至4個鐘啫。所以你感覺啲陽光少好多咧，其實係正常嘅。第三，常見症狀係咩咧？情緒方面咧，有易發嬲啦、情緒低落啦、悲觀啦、內疚即係啲 guilt 啊、絕望啦、對人際互動過敏啦、想匿埋咁咯。夜晚又唔想瞓覺，朝頭早咧就賴床，係因為冇動力起身。咁身體都有症狀喎。如果呢刻嘅你睇緊片啊，你覺得感到疲倦啦，係正常嘅。個個星期一都最疲倦㗎啦，星期5最想放假啦。我真係疲倦加沉重感。又瞓唔醒，過度睡眠啊，暴食高澱粉質、高糖，將呢個嘅動作轉為開心啊，咁你就會體重上升㗎啦喎嚇。咁行為咧就係興趣減退啦，叫極都唔去打撲克啊、打波啊、打羽毛球都唔去啦，避免戶外啦，性生活下降都會喎，即係7情6慾都降低啊嘛，係咪？坐得耐啦，平時做嘢特別拖延啦，生產力咧明顯降低㗎。咁以下咧我自己分享啊，唔知你認唔認同？但係我自己點樣睇冬天咧？咁我認唔認同冬天會 moody 啲咧？喺心情上面咧，我覺得係會有少少嘅，但係係咪去到好暴躁啊？就未至於，係會覺得少時間咯。晏晝好快天黑啦，所以因為錯失咗一啲日頭可以做嘢，或者真係冇咗日頭啦，個人咧覺得好似 achieve 少咗嘢。有啲係日頭去做，或者有啲活動咧做下天黑都要收埋嘅。咁冬天亦都更加唔方便，譬如你行路啦、outdoor 運動嘅時間會少咗咯。當然啦，冬天仲有好多活動可以做嘅。你中意滑雪 skateboard 一流啦。咁但係對於嗰啲唔中意冬天活動嘅朋友，我好多朋友係咁噶。咁佢就會特別 sad 啲啦。除咗損失時間，好似少咗啲 achievement 做呢個間接影響心理唔開心啦。我自己嚟講，我嘅屋企人有冇咁症狀咧？最差試過點咧？我諗如果真係搬最差，就可能我老婆啦，即係我太太啦。咁疫情時候咧，唔單止困獸鬥啦，分享過媽媽湊4個嘅抑鬱啦，因為匿埋咗喺度。嗰陣時嘅冬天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自己出去 Costco 買嘢，我嗰陣時全部都我買餸嘅，因為佢已經好忙，又未請阿姨嚟啦。咁我咧買完出嚟已經天黑。我就好早都要諗下啲晚餐，同埋我擔心咧，翻到去我老婆已經準備要煮嘢啦，煮完嘢仲要好悶咁洗碗啦，要準備早餐啦，又再瞓覺啦，然後瞓覺又準備聽日醒唔醒到啦，即係我一諗起夜晚就諗起我老婆一連串責任咯，所以係加埋呢個責任啦，再加個冬天咧係比當時夏天更加差。你話出去散下心唞啖氣都冇咁機會，凍到日頭都未必行咁耐。第二日天就黑啦，你一定要翻屋企。對佢嚟講，我覺得嗰陣時佢係有抑鬱嘅。係咪真係去 SAD 嗰個症狀咧？定係本身佢嗰個階段都應該好大壓力咧？我分唔到，但係一定係唔開心㗎。咁新移民係咪更高風險咧？即係因為第一次搬到一個高緯度，同埋咧唔適應環境啦，加上社交斷崖喎，係咪？
嗱，咁呢度咧，我就分享我嘅例子啦。喺第一年嘅冬天咧，我真係咧，我覺得諗翻出嚟係抑鬱㗎啦。第一年全年，我係講全年啦。隔一陣咧，我就發夢見我自己喺香港間小學邊出現，因為我俾人 bully 嘅第一年嚇，但係 bully 嗰個咧係我而家最好朋友啊，你知邊個啦 ？OK， 咁啊要適應英文啦，嚇俾人串英文唔得啦，法文又學唔到啦，突然間要有音樂啊，突然間要拉 violin， 俾個唔知咩獨具慧眼個老師咧判我係 first violin 喎，咁所以好多嘢去跟進，加冇一個叫真心朋友。好大壓力，嗰個冬天咧就係咁嘅。第一年嘅時候咧，我冇印象記錯就係我媽係未能夠有車牌，係有一段時間冇車。有車嘅時候咧，因為嗰陣時都啱啱中產變窮嗰個階段啦，唔敢去揸呢架車。其實係一個 Benz C Class 啫。咁我媽咧基本上喺停車場咧就好驚俾人偷，佢包晒成架車，又 lock 埋軚盤。咁與其咁，不如唔揸啦。所以咧嗰個冬天，我記得就要係咁狂搭巴士。甚至咧巴士都唔敢用錢，因為唔係個個有家用嘅，幾多1蚊2蚊 TTC。咁我記得嗰陣時住一個叫做 Don Valley 嘅地方啦，我帶過大家去睇我學校啦。我講話加拿大咩吸毒啊，成嗰集咧，我有去過嗰間學校。咁去 Fairfield Mall 咧，喂都係半個鐘啫。冬天啊，1、2蚊都慳埋，一齊成家連埋我妹咧，3個行去 Fairfield Mall。我第一次做咧唔係 food court，因為 food court 使錢嘛，我去 library 借書睇啊。幾乖嗰陣時，唔使錢啊嘛，係咪？興趣都冇，籃球都未識打。我諗翻轉頭，好彩我媽係一個對我成績冇要求嘅人，我又攞90幾分入大學。咁我就想問我媽點教我，我可以教翻我仔攞高分啊嘛，至少攞高分先，有冇用一回事啊？得唔到答案，因為佢淨係想我開心啫。咁所以有咗咁嘅一個家庭，我哋3個好團結，bonding好強咧。嗰啲物質嘅嘢啊，因為要行慳咗2蚊，我唔會怪我媽。第一年好難捱咯，嗰個冬天。所以我明白嘅，一啲新移民。你又等唔到 PR 係咪？英國又轉規矩搬龍門啦，咁所以咧呢啲地方嘅冬天可能會特別難過啲。我覺得就算你冇呢個症狀，都要諗下你身邊嘅枕邊人或者你嘅細路仔有冇咁嘅症狀，俾多啲愛出嚟嚇。邊個有電就邊度叉電咯嚇，大家都冇乜電㗎啦，但係大家一齊咧認罪嚇，最緊要彼此啊嘛嚇。呢個老土都咁講，係好多嘢你改變唔到，咁但係點啫？有個金句就係我抑鬱症之後到而家今日用緊嘅，快樂係一個選擇，唔係撞翻嚟㗎。你唔使等人哋㗎，你唔使等機會㗎。快樂亦都唔需要喺某一個人身上講個句子做某啲嘢，快樂你揀嘅。咁如果真係面對嗰啲問題咧，希望呢句幫到你啦。7個重拾快樂嘅妙招嗱，咁我聽下咧 AI 啦、專家啦嘅意見咧。第一，晨早免費曬太陽，起身1個小時內喺露台啦、窗邊曬15分鐘，連咖啡都唔使買。講真係10分認同，因為太陽咧唔止令你心靈咧係感覺健康。而實質上咧 even 係 indirect 陽光咧，都會俾你嘅維他命係你需要㗎。其實最免費而最多 dosage 嘅維他命就係太陽入邊。當然啦，我唔可以代表女性講嘢咧，我老婆都仲係驚曬。咁我知曬得多會有斑有成咁樣，即會唔會喂攞個大髀出嚟曬下得唔得啊？唔好攞塊面啦，係咪？第二，客廳3分鐘原地跳繩，逼自己喐多啲。嗱呢樣咧，我唔係唔同意，我唔需要，因為我運動真係多到爆。我至少1次嘅羽毛球啦，2次籃球啦，同埋每個星期啦一啲用自己 own weight 去 stretching 嘅運動，可能不少好多日就重訓。我覺得運動係非常之需要，可能要比夏天多少少。我覺得冬天另外一個損失就真係運動會少咗咯。譬如我媽1年10個月都會出去行嘅，咁冬天最極端嗰2個月係真係凍同埋跣，可能仲慘過夏天落雨嘅。咁所以咧佢就要代替咗呢個嘅運動咯。你一定要做多啲運動啦，3分鐘都唔夠，呢個半個鐘負重慢行係最好。我相信咧真係好中意打籃球啊、羽毛球啊、排球嗰啲咧，其實咧都係一路咧會係繼續打 indoor 場咧 book 到爆添啊！所以咧我哋先搞個 indoor 籃球嘅場啫嘛，係咪？第3啦就係食多啲維他命 D 啦。頭先講啦，太陽係最好最平嘅 source 啦。咁你真係都唔曬太陽嘅話咧，我建議咧係以一啲嘅原型食品度吸收維他命 D 嘅，例如咧魚類啊、沙甸魚啊、三文魚啊、雞蛋啊。雞蛋真係唔使每日淨係食一隻㗎，膽固醇唔係關你食膽固醇，所有膽固醇唔係以形補形啊。咁而咧維他命 D 啊，特別 D3 啦，同埋 K2 咧，對小朋友咧就有個骨骼嘅發展啦。老人家即我踏入中年咧，我要保住骨骼疏鬆嘅問題喎。有時你有飲好多咖啡嘅話，咁所以咧呢啲咧只可以喺一啲動物嘅內臟啦，或者係又係蛋啦，係出現到嘅。講真，冇咗以上嗰啲維他命咧，其實你食嗰啲鈣都冇用嘅，等於你飲水，但係冇足夠嘅鹽分或者 potassium 咧，電解質嗰啲嘢係疏唔到水㗎。你飲完係屙翻晒出嚟㗎。咁然後真係冇嘅話，我諗你先去 Costco 買啲 synthetic 嘅維他命 D 咁樣咯，1瓶9蚊，食足6個月。我唔係冇食嘅，
我盡量都去代替。譬如咧 probiotics 啦，咁我連中嗰啲菌我都唔想食嗰個膠囊。去到冬天真係好多病，特別多小病嘅時候或者發病咧，我會真係食多啲生蠔。如果冇咧就食 zinc 啦 synthetic 嗰啲，同埋多啲維他命 C。其他時間咧我都盡量喺原型食物度食嗰啲嘢。touch wood 啊，而家為止咧2個冬天有7隻菌喺個家庭度發生，我淨係上個冬天病過一次發燒啫。咁呢個就係我自己生存法則，就係咁多啦。咁身體健康啲，人係開心啲啦，係咪？慣喺度機都冇力打咁，要開心啫，係咪？平時我食啲乜啊？嗰啲咩 kefir 啊？幾時食啊？咁嗰個名單我係年頭個 checklist 話今年要做咧，我啲名單咧90成滿㗎啦。你有興趣咧留言話俾我聽，我拍一集講個名單。第4啦，短途出走找陽光啊！譬如啦，冬天嘅時候啦，咁或者有啲人去香港啦、日本啦，邊度有多啲陽光，你咪睇下咯。譬如去 deck 曬太陽啦，我特別中意滑雪同 skateboard 啦，我哋咁樣可以 cottage 啦、camping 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基本上我而家12月咧，屋企人去美國啦。Orlando 嗰度啦，1月咧我哋全公司咧去英國，然後搭郵輪向北上啦，唔係亂日，特別但係有出去啊嘛。2月有個 glamping 啦，3月我老婆邊嘅 cottage 啦，4月有個加拿大公司嘅 cottage 啦。其實陪到5月咧，陽光翻嚟啦已經，我係特登 plan 咗咁樣嘅，夏天都冇咁忙啊。OK， 所以揾機會啫嘛。你話一定係要搭晒郵輪咁啊？唔係啊，一個 camping 嚇露營下點個火，啲木頭都唔係好貴嘅事啫，係咪？咁第5啦，喺自己屋企客廳同朋友、同屋企人，甚至同我仔女咧會玩到啲 board games。尤其是我唔知邊度嚟啦，我仔女啦，特別個女啦，好中意啤牌啦。食嘢之前咧有個玩具袋啦，我個女咧就攞啤牌嘅，玩啤牌耶咁樣嘅。同同事同 friend 度啦，做啲 poker night 啦。以我所知咧就係冬天最多人 join，因為邊都去唔到，咁所以做多啲咁嘅活動咯。第6啦，修剪窗邊嘅樹枝，令到多啲自然光射入屋企。咁呢個其實係嘅。啱啱我錄片前一日咧，見到陽光好好啦，打開晒所有全屋嘅窗簾，咁小朋友感覺冇咁局促啊，尤其是唔係夜晚4點鐘天黑問題啊，係落下雪啊，又天黑啦已經，係嘛？所以咧嗰啲晏晝時間，盡量一有陽光，要主動爭取有陽光射入嚟。even 再講折射入嚟嘅陽光都有佢嘅用處嘅。咁第7啦，就係俾錢照光療燈啦，即係你冇自然光嘛，你自己照啦。我睇到片咧就係 Brian Johnson， 我諗大家自從佢換咗個仔啲血都好出名下啦。要睇咧你去到幾極端，同埋你有幾多錢咯。佢有一半或者有一部分嘢咧，其實係非自然嘅。嗱，我唔係話嗰啲唔好啊，但係有咗呢幾年疫情之後嘅共識咧，一啲唔係天然嘢咧，我就首先反感咗先。咁係咪錯？你都唔好講話錯㗎。如果7個我揀唔同意咧，我就揀第7個，可能唔同意啲嚇。又唔係㗎，嗰啲自然燈咧係乜乜乜燈啊，有咩㗎 ？OK， 冇問題。連紅外線燈都擺明10分滿分嘅，大家都話要嚟燒塊面啊。咁但係紅外線點嚟嘅咧？咁我又會諗下。我唔係話 no， 我要深究下啫，我唔係唔同意。最後一句 sad 都唔係懶，而係咧大腦同太陽咧失聯啫。今集咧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咧你都試過冬天情緒低落嘅話，香港都有冬天啦，係咪？記住咧，你唔孤單嚇。歡迎分享你哋其他秘訣。如果身邊有真係咁嘅現狀朋友，咁啊可能同佢傾下偈啦 ，send 條片俾佢啦。如果中意呢類嘅題目咧，叫俾 like，或者生活性嘅題目你都可以建議嘅，咁我都可以攞出嚟講。咁如果有啲專家，歡迎大家留言添啦。私家4個更多湊小俾小朋友、夫妻關係同埋我自己個人斷食記錄咧，都一直會分享。多謝呢幾年咧，大家陪我哋一齊成長。未訂閱嘅記住訂閱啦。如果唔係你 YouTube 演算法會調走咗我唔知去咗邊㗎啦。以後咧唔係同太陽啊，係同我失聯㗎啦。叫訂閱啦，下集再見大家，拜拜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理財知識，歡迎訂閱我另一頻道，我要做富翁啊！而家4點5點未到，天已經咧開始黑㗎啦，唉，睇到咧都錫錫地。